我簡單嘅原生家庭呢，可能就一個以講肢體比較多衝突啦、壓制思想啦。我唔想再將呢啲咁樣嘅唔好嘅帶俾嗰個自己小朋友啦，好嘅可以繼續留低。因為我由細細個好細個就俾人哋打到成身痕啦，關係入面其實所有嘅嗰啲咩創傷啊、開心唔開心，其實都係嗰個階段已經形成咗㗎啦。咁我就去揾、去學、去參與，然後身邊嘅人又會俾到回應喎，仲會幫手連接到啲即係好唔一樣嘅資源。計劃嘅根本咧，其實希望係家長能夠重新出發。重新出發包括咧就係佢哋去理解下，亦都學習下去表達自己嘅情緒。情緒又透過顏色啦，佢有一個變化嘅喎。當我哋平靜嘅時候，其實佢個顏色係好似大自然咁嘅綠色啦。咁然後咧，但係佢會啱啱開始咧，佢嬲嘅時候咧，其實係佢個鼻哥咧，佢有啲紅色喎。其實呢一個就係我覺得我會睇到嘅係一個情緒，佢喺最起初嘅時候，其實有個觸發點嘅。我哋最希望咧，就係促進親子關係。咁所以點樣將一啲正向溝通嘅概念可以擺到落去小朋友身上呢？咁最直接嘅方法就係一啲用小朋友懂得嘅語言。咁所以用到一個繪本嘅方式，就可以讓家長用一個好輕鬆嘅方法，同小朋友真係去建立關係啦。我爹哋係咁都係用呢度畫，但係我唔要佢咁樣畫。我哋唔識㗎，你唔教我哋。哦，原來係咁樣畫嘅。好啦，嗱，爹哋你試下啦。好啦，你哋一齊嚟。佢哋好有耐性咁樣去觀察小朋友嘅狀況啦，嘗試去將見到嘅事情實況去講出嚟啦。咁當家長同小朋友咧都認識呢一個正向嘅溝通渠道嘅時間，都希望喺小朋友同家長情緒爆發之前咧，有一個合適嘅溝通方法啦，增進親子關係嘅。我覺得同行者咯，互相成長。喺佢身上，我又見到我自己嘅部分；喺我自己嘅身上，我亦都會睇到佢唔一樣嘅嘢。所以正向管教對於我哋嚟講個影響都好大，因為有時我哋夫妻都會嘈交。我當一刻我語氣重咗喎，我自己當一刻我用鬧嘅方式，我自己內在嘅需要係乜嘢啊？原來其實我想佢關心下我咋。不論係小朋友都好，同我太太相處亦都係，其實關注翻佢嘅情感好緊要。例如攬一攬佢，我以前就可能真係諗一個解決事情，但其實呢，原來我都要關注佢情緒，要平復咗先。咁其實坦誠嘅傾訴咧，係正向管教同埋正向溝通好重要嘅一步嚟嘅。我而家陪佢一齊認識呢個世界，我哋一齊去感受呢個世界，唔識嘅一齊再去探索揾解決方法。我就係想佢真真正正咁樣享受去理解乜嘢叫愛咯。咁你中唔中意同爸爸媽媽一齊玩啊？中意，爸爸媽媽咧成日同我玩遊戲。